呢條片咧係中意飲梳打水嘅你咧，一定要睇嘅。最近咧好多時人成日喺度講咧，梳打水到底係有益啊定係冇益啊？飲多啲梳打水咧會唔會又會特別好嘅咧？首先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我哋身體咧係一個好龐大嘅系統去維持我哋酸鹼值平衡啊。咁大概係7左右。咁而蘇打水咧，佢係屬於弱鹼性嘅。有人話咧，人體偏酸咧係好容易病。我想講人體咧係冇可能偏酸嘅，呢個真係完全係一個偽科學。因為我哋有一個好強大去維護 pH 值、酸鹼值平衡嘅一個系統，即係話咧，身體係唔會因為你飲咗一杯水咧而變酸或者係變鹼嘅。咁首先咧，你要知道。蘇打水咧，佢其實係有分齋蘇打水定係還是係碳酸水。咁如果係碳酸水嘅話，其實佢就真係會偏酸嘅。咁而蘇打水咧，佢嘅 pH 咧係呈弱鹼性。Nice。所以咧，蘇打水咧，佢唔係一啲健康性水。咁你適量去飲嘅話咧，確實就係可以幫助你消化。但係如果你長期當水飲嘅話咧，反而會令到你胃酸倒流啦、骨質密度下降啦等等嘅呢啲問題咯。所以日常飲水咧，飲乾淨嘅水就 OK 噶啦，冇咁複雜。我都中意飲蘇打水嘅。關注正能量，淨水好拍檔。